我哋嘅馬步咧係坐落去嘅，個步唔會咁闊嘅。我哋個身咧一定要上翻嚟，即係唔好咁樣，係啦。跟住仲有一樣嘢嘅，就係咧，好啦，嗱，留意下個 pat pat 啦。嗱，點解我成日都會同你講馬步咧？你哋點解啲刀嗰啲力量打唔到出嚟咧？就係因為你哋冇嗰個馬步坐落去嗰個力。咁我成日都同你講啲力咧，我就唔係透過弓腳弓出嚟嘅，我係透過個身坐落去俾出嚟嘅。咁於是咧，你就要練馬步啦。一落就係坐個馬步出嚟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於是咧，你哋就可以打開擺前，打開擺前。咁記住膝頭哥咧就唔好弓出去，因為你膝頭哥弓出去，即係代表你咩啊？即係代表你唔係個囉柚坐緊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就係你一坐落去，你要保證係你個 pat 落，而唔係個膝頭哥落。係啊，跟住啊，我哋個馬步咧個 pat 咧係收入去嘅。我哋個 pat 係收入去嘅。當我哋咧嗱，如果個 pat 夾就係咁樣嘅，咁面上你見到個人係咁樣嘅。咁樣我哋咧收咗之後咧，我哋嘅力咧就喺前面啦。呢個腹位，好坐人落去，收咗佢，放出嚟。呢個位鬆嘅。攔腰刀就係一個好好體現呢樣嘢，就係好好體現呢樣嘢。所以我哋嗰啖氣嘅循環係咁樣走嘅，即係話佢咁樣入，咁樣走。咁於是者我哋就用到丹田嘅力啦。我哋大部分嘅動作都係用佢嘅。簡單講，你呢個位你用到咧，就代表你所有腰胯嘅力都可以透過丹田去爆出嚟，即係你嘅爆炸力、你嘅沉聚力、你嘅整體力。我哋而家動作就係練胯啊嘛，我哋就係轉胯啊嘛。咁你透過丹田去運嗰道氣咧，咁你嘅胯出嚟嘅力就最直接，啲協調性越嚟越好咧，你哋就會發覺你哋個人越嚟越放鬆啦。你嘅呼吸就自然啦，你嘅呼吸自然咧，其實恭喜你啦，代表你開始有啦。